大家好，又係九嘅時間啦。今日講翻下呢一啲上禮拜嘅新聞啦。點解大家都呢個嘅新年過年啊，農曆年舊曆年係嘛？遲啲唔過農曆年舊曆年㗎啦，遲啲過春節㗎啦，大家點解今日同我今日評論嘅新聞有關啊？教育局諮詢中小學生學簡體字。啊，咁大家知道我哋香港特別行政區加埋以前前呢個嘅英殖時代咧，都係學呢個簡體字唔係係學繁體字嘅唔好學嗰中共嗰啲歷史修改主義我哋都係一向學緊呢個嘅繁體字或者正體字而家呢個嘅諮詢會唔會呢個學埋簡體字咧大家唔知點睇啦我要講下嘅呢一樣嘢即係究竟當年點解會有呢個嘅咩簡體字各方面呢啲咁樣嘅古靈精怪嘢其實要講翻去當年呢個嘅即係中國內憂外患各方面咁樣啦，俾人打到冧冧冧咁樣有人提倡即係點解中國咧就即係呢個嘅呢個咁弱各方面咧咁樣就話呢個嘅即係例如胡適嗰啲嘢推動呢個新文體運動等大家太多人唔識字太多文盲所以唔好整呢啲八股文呢啲咁樣嘅嘢推動個新文體之後都係繼續俾人打冧冧冧跟住之後就話唔得啲中文字太深要即係太難寫啦，要整啲簡體字出嚟唔係共產黨講嘅唔好亂怪佢住仲有啲激啲魯迅啲嘢中文呢咁樣低等文化低等語言全部拉丁化啦應該都有嘅當年國民黨咧曾經咧都係用過呢個嘅簡體字但係最後尾落到下場就冇人理冇人用呢咁嘅古靈精怪嘢最後尾咧係不了了之抌咗國民黨俾人打到鼠逃咗去台灣之後啦我哋偉大共產黨就執政啦跟住就係過咗幾年嚟駁咗呢個簡體字就係咁樣嘅過程就係只可以用簡體字就唔會用其他嘅字，基本上就之後仲有一段時間曾經就話搞啲咩簡字嗰啲咁樣嘅嘢出嚟嘅最後尾都係太混亂唔搞啦咁樣即係基本上都係簡體字呢個嘅誕生嘅過程啦，或者係呢個嘅即係呢個普及化呢個過程即係個問題就係話咁呢個即係例如我哋呢啲咁喺度講呢個嘅簡體字肯定好啲定係點㗎啦？我哋梗係覺得呢個嘅繁體字正體字好啲嘅呢個其實有幾樣嘢嘅即係好關鍵嗰樣嘢就乜嘢呢個嘅所謂呢個文化嘅最後嘅一條防線即係經濟上我哋係冇辦法，一定要依賴大陸但係呢個嘅文化上嘅話咧我哋要有翻呢個防線，點解咧？因為我哋係好怕呢個大陸嗰啲所謂劣質文化各方面嗰啲咁樣懟咗落嚟香港瀨嘢好易係嘛？其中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嘅簡體字其實我哋嘅生活中都用好多簡體字嘅喎如啲蘿蔔嘅蘿字係嘛？各方面嗰啲我哋都好中意用呢個嘅簡體字嘅仲有啲乜嘢中意用簡體字
咩可樂個樂字啦嚇，我哋近時中學嗰陣就唔知道樂字係可牙咩嚟唔知原來可樂。咁其實有時候呢個並唔係呢個嘅簡體字唔簡體字嘅問題，而係我哋怕呢個嘅文化上係要認同咗呢個嘅大陸嗰啲咁嘅文化，包括呢個大陸呢啲嘅呢個嘅翻譯或者係佢哋嗰啲咁樣嘅古靈精怪嗰啲史觀。點解呢？因為我哋知道佢哋太多大話，實在翻譯嗰啲可以講下你乜鬼咩弗吉尼亞州即係 Virginia 嗰啲咁樣。例如呢個嘅以前我哋一向叫象牙海岸，而家我哋叫科特迪亞同一個國家嚟嘅，大家走去呢邊企查知啦。即係真無啦啦聽到科特迪亞咩嚟？點解未聽過新國家？點解呢個世界97回歸之後咁多新國家？我唔係好明，好深奧呢個問題例如呢個嘅英超就唔知點解喎，變咗做呢個嘅古靈精怪嗰啲名曼聯冇問題啦，我冇記錯嘅話曼徹斯特聯隊。但係呢個嘅啲乜嘅阿仙奴我哋有陣時譯兵工廠定係點咧？唔知咩古靈精怪叫做咩阿森納即係好主要一樣嘢就係我哋係廣東話唔會講阿森納同阿仙奴呢個完全係冇關嘅。咁我哋就要被迫係用咗一個我哋係唔覺得咁好嘅一個嘅翻譯嚟翻譯一啲我哋英文上我哋知道嘅嘢咁而對於我哋嚟講，我哋嘅中文其實係廣東話嚟噶嘛。咁點解我哋一定要跟呢個嘅中國嗰套嘅翻譯或者係即係各方面啦，或者定跟普通話為呢個嘅世界唯一嘅中文咧咁樣？咁其實就係呢個 at the end of the day 就係一個嘅一國兩制嘅矛盾啦，就係佢一國大啲定兩制大啲咁理論上咧根據呢個基本法嘅話咧，就國防外交咧就中國搞嘅其他嘢全部係香港內部事務呢啲咁樣嘅呢啲咩外地勢力咧就唔應該去說三道四咁你知道啦共產黨講咩呢個唯物辯證法唯物史觀唔知乜嘢即係佢講晒，簡單啲講即係所有嘢都係呢個嘅唯物辯證法咁樣辯出嚟嘅即係佢講晒咧，簡單啲講就係有呢啲乜嘢呢啲量變到質變，咩叫量變到質變即係咧馬克思嘅比喻嚟嘅，就係啲水加溫咁樣咧，一度一度咁樣去到呢個嘅100度咧就係呢個沸騰煲滾咁樣去質變，就唔係淨係溫度嘅改變咁佢變成咗氣體係咪大家覺得好聰明呢個講法？但係好白痴都唔知有乜根本。唔係嘅喎，其實某程度上啱。我哋睇下香港都係俾量變到質變嘅喎呢個嘅個馬克思講呢個都唔係絕對錯香港呢個嘅呢個嘅政治氣候各方面咧，俾呢個共產黨量變搞到質變搞到呢個嘅呢個民心搞反㗎啦。本來咧就大家都冇乜所謂嘅搞少少咁樣由得佢啦，都唔影響生活啦，係咪最緊要乜嘢唔會影響我個仔啦。最後咩大家知道啦托洛茨基嘅名言嚟㗎You may not interested in strategy, but strategy is interested in you。後來俾人哋講咗乜嘢我對政治冇興趣，但係政治對你有興趣好啦，今日講到呢度啦。